長，你夠長喎，藍圈啊，藍圈啊，唔緊要，屌你！喂，花好頭好頭，有後補，冇花，報咗未啊？我後補，報咗。冇花冇花。咩事啊？好似未走喎。係咩？打住你食翻腰先。勁一齊一齊 joy 喎你哎呀！ ，joy 加喎。油！跟隊。食兩波咁標好，張，繼續。哇！我打呢排真係。鋪打，鋪鋪打，鋪。兩筒啊？唔啱啊！鋪打鋪食，變翻咁多位啫。真係打晒呢13腰牌先，佢哋唔係講笑嘅，你認真嘅喎。切㗎啦，得個臭字就勾㗎。依家後生仔邊有人得個八婆？咩事？練琴我計，好撚煩屌！我冇話你啊，你做得好好啊！咩事啊？好似我都要玩咗，佢啲唔打唔遠啦。唔緊要，收場。可以。哦，嗱，冇啦冇啦，哦，冇啦。冇啦冇啦。孫仔，咩事㗎？小斜波小斜波，斜一斜啫。有冇大斜又啱，啱。大斜波咪3球。大斜波，大斜波。大斜哇！波。屌你啊！如果嗰個人個名叫喂又啱啊大斜波嘅話，加你啊！又嚟啦你又嚟了喎！冇名有邊次成日㗎啦？大斜波，我網名叫做大斜波。喂，邊位？ Hi，我都有啲肚餓。我嗌嘢食喎， 8萬好冇啊！但係嗌嘢食唔到，一路打一路食，一路打邊度食？食波。食波啊！喂，咩事㗎？唉，停一停先啊，都回一回氣先喎。喂，包先先。聽到兩個包喎，你又有包？叫佢買㗎啦。 6萬啦。本身食個餐咧就夠飽嘅。sorry，我錯，我就係 miss 咗個粟米俾，唔係 miss 咗個薯條，我以為直情唔開薯條。冇事。你又啱啊！要唔先？哇！你要哇！又可以唔要喎？哇！唔係唔單，包。福你個街啊！福你個街仲要平喎。點搞啊？好好上啊！好爽，呢個評估嚟喎。評估？13，好狠喎13，你見佢嗰啲人就知好狠啊道。上次唔肯定倒大霉，倒大霉啊！好大霉。依家一定肯嘅喎。成個水平高晒啫㗎，好狠喎！好狠啊！咁樣3次唔食最緊要就中。呢個就走晒啦。你反牌咧，我就反台㗎啦。唔係話好啊。 shit！屌，好撚順手啊！仆街！咁呢個就唔使反台。啱啱好嘅，同你嗰單腰一樣啦。
無撚端端添。啱啱冇啊人。屌！屌！屌！得啦得啦，到邊咁啊個？得。哇，好大數喎，好大筆數喎，唔得，要急俾直咗先。到邊個？到邊個？13，對，同埋唔係我對交。唔該啊！你哋會後悔㗎。如果你個人對視啊，唔好似你睇一題嘅，爭啲唔對嘅。冇翻冇翻。該。我好香啊！屌個包，雪上加霜。13秒就俾1萬先。我而家付錢咯喎，師傅。付錢事少啊，冇精華時間啊。真係喎，仆街！啱啱望都唔望過咁樣。出下啲自己戇鳩啊嘛，嗱得自己型嗰啲喺度。係啊，咁冇用啊，啱嘅。因為柒先多人睇啊。有冇？你實啲人可以教你點樣打。先踴躍留言啊嘛。你啱。生菜。但係搏咗人，係啊，吹啊！咬我食啊！教你咯，你搏咗。教佢老或者嚟喎你。係啊，冇錯。教佢老母啊！sorry。好惡啊！好惡啊！唔驚啊！好惡啊！啲人。佢話自己有幾勁啫嘛！屌老母，冇教過㗎。喂，點解打得咁樣嘅？翻嚟睇下。翻嚟睇下，一齊研究下。一齊研究，歸分析下。係啊，點解會咁嘅？一齊研究下，分享下啦。一封嘅，呢啲你反出嚟又有氣壓喎。你反出嚟咯。有機會嘅。送多隻俾你。打東。咁繼續咯，咁樣咯。 13腰啊，有冇13腰啊？講嘅。我喺叫緊雞喎又。叫緊雞喎，幾好好。心啊大佬。雞糊好難食㗎。高階喎技術，食得啊？花平碗門青門青。門青係啊，可以嘅。可以啊，食啦。咪自快媽你食啊？快啊快啊！我打一，好似打。洗過㗎咯喎，唔錯啊！覺得唔錯。唔錯，係啊。唔夠咯咁，係啊。食啊快啊！真快啊下一鋪啊屌！付錢啫。睇清楚啲。咩啊係4、5、6啦，1、2、3啦，1、8啦，上限啦，2、4、5。係啊。可以。啱翻啊！林啊下鋪。我諗緊做邊嘅啫。林裝再翻。邊個？冇錯打埋。邊個打家人。係啊。林裝林裝啊！哇！真係好多空粗喎。可唔可以攞包俾我？自己啊！咩嚟？有啲咩事啊？你同你個包一樣得唔得？唔該你。咁我攞蘋果啊。你嘅，我嘅。我用蘋果先。佢用咩啊？蘋果。我嘅。好好人啊你。點解唔係我幫你攞牌？係喎，你都好好人咯。Sorry，miss 咗你，唔好意思。冇瓜。吸新人喎，而家係。係咁樣嘅喎，新嚟新豬肉，你有冇聽過呢句㗎嘛？冇喎。冇啊。仔女嘅名。咁有句啦。老土嘅。鬼妹嚟。你鬼妹嚟㗎？鬼妹嚟㗎？其實可以喎，冇人知。鬼妹嘅意思係？我都覺得你揾個鬼妹嚟打牌咯。唔開咗都鬼知咩？喂，大佬你好難搞。我高加索人。你咁撚流利嘅廣東話啊！飛佢啊！你同人講話鬼妹喎，你俾啲說服，有咩問題？你俾啲說服力好喎。有咩問題？冇問題。嗯。唔鬼要，誒咪喎，留一留先喎。唔做雞喎，唔係冇做嘢。
屌！唔做雞會做雞，想做雞喎，想做雞。太撚混場啦誒，有個時候企一企喎，今日。咩意思啊？咁樣企咧，隻幾多食？隻腳做企坐得耐邊叫你啊！企？坐得耐啊！請你企一企啊！咁如果企得耐，會唔會俾你坐翻低啊？咩情況啊？可以問下佢喎。試下。喂，咁係啊嘛。嚟啊玩啦嚟啊玩啦！唔怕魚啊！係咁嚟啊嘛！我哋食緊嘢，唔想諗嘢，做乜諗嘢？做啲飯。唔使啦，我自己先。OK。咩事啊？發生咩事啊？有咩壓力啊？覆水。越爛嘅牌越要小心啲打。冇話俾人俾你，正花。菜。我知啦。哇！冇晒喎先。哎呀！你屌！特登俾你睇嘅想。打咩啊？屌！噗！唉，仆街！唉，屌掛住睇。食㗎。唉，碰點解會咁㗎？好。大餅，你又啱。咁樣做。冬定嘅咩？冬。藍圈啊！係藍圈，sorry。你好 friend 講啲錯係啊，sorry。出盲，呢個成熟嘅。好 friend 咁講啲錯嘅嘢。我 style，sorry。其實公司都係咁嘅。係啊，真係。知啊。冇幾多個紙巾啦。通。紙巾係咩嚟？佢同嗰個廁所有紙巾，跟住通咗入去啊！點知冇？通。屈屌你啊！屌你！係咁出 skip 牌喎。有冇 return？有。下鋪。唔係咯，點算好啊？唔知喎，自己。仲好多未打喎。自己顧自己啊！做唔知。仲好多未打喎。自己顧自己。唉。應該班子嚟嘅裏邊。佢哋一挑戰你。挑戰我嘅底線，好撚大膽。50。我唔信你有橋。唉，點解會咁㗎？呢隻冇得通。唉，就係冇咗，就係爭咗佢哋。隻死牌喎又。就係爭咗佢哋，冇諗啊！你先。邊個死先？你死先啊！夠薑嘅真係。細地嘛。細地你啱。睇我唔起喎。睇唔起。巴索。好忙啊！再打出嚟，好興啊！佢好興咁。撩事咯。哇！係咁嘅，咩張嚟㗎呢個？咩張法？你啊！哇！齊嘅，3腰，全部係嘅。哇！係換牌，係啊！換咗中間嗰隻喎。係啊！啊！頂你啊！我睇個圖片咧，啲人直播真係出千。嚇！直播出千。咁樣播1000俾人影到。嚇！神都仆街嘅。係直播嚟㗎。你嗰日講嗰個啊？有冇人去咧？係咩？跟住我睇個 channel，佢哋去人哋個 channel 嘅時候出千嘅。嚇！俾人出先。係啊。咁乸離譜！咁啊，因為通常我睇一個 YouTube channel 咧，我開熱門先嘅。哦。睇佢 channel 熱門喺邊條片，就係話好多人去嘅時候俾人出千，有啲好明顯咁樣攞隻牌咁樣搭落嚟，跟住再俾下交我，俾人影到晒。疏下疏下。咁撚恐怖㗎！咁個 channel 依家點啊？唔知有冇追落去？誒1萬。唔係我都唔記得覆人哋呢個做咩啊，打1萬啊！ 1萬啊1萬呢啲一隻。等陣2、4、6、8、10，係啦，係1萬。OK。你冇得打啦。
嘅咩？乜原來有啲咁嘅嘢嘅咩？開睇下咯，陣間。即係拍晒片都夠僵咁樣啊！係啊，點解你俾當自己魔術手喎？小情啊！真係但係俾人發現到啊！係咯，出開千係咁啊！其實出千點樣出千？換牌啊，塞埋呢度咁樣啊，真係。即係同一隻手俾你。但係我成日都覺得佢啲人換牌咧，咁呢個明明少咗一隻㗎嘛，咁你擺一隻上去咪會見到咯。夾呢隻喺度咯，通常夾喺度咁樣噶嘛。咁你冇一隻嘅時候，自然呢度冇牌嘅時候咪放佢咯。咁咪多一隻牌咯。我哋陣間先討論。佢好緊火，你咪實踐嘅。都差唔多㗎啦。你差唔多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咩男圈嚟㗎，仲係。唔止我唔會打俾你㗎，算啦。我都冇打你。我都唔會打俾你㗎。好啊，咁啱啱，我全部都打俾我聽先。咁啱啦，發財。碰啊！靚碰。唔記得咗仲有幫佢哇！想點啊？你想反牌喎？唔係。排到咁樣嘅。嚟咯！講隻先。哇！而家係降喎。唔中。誒，唔中打得開心。有空。咁打錯字啦，平都。打翻轉識啦。轉隊喎，個仔諗清楚啊！我懷疑係番字嚟嘅，喂，每次都咁懷疑嘅。全部都死嘅喂。嗯。第一次同第二次嘅反應唔同，呢個假好多。即係點啊？個今朝結果係咩？今朝講嗰次嘅時候，你係咁樣笑一下嘅。依家你係咁樣擰埋頭笑3、4下，即係今次有機會係。你哋番字。咁你就要睇片先知啦。依家冇辦法，冇七計到啦，冇八筒，邊度冇八筒啊？一隻都冇咯。一隻啊！咪就冇食完。哦。你知㗎？有少少咁就僵嘅你真係。依家又咪冇事咯。咁點啊？唔使唔使唔使啊唔！使，唔使嗌嘢。紅中食。有得食唔食？等好閪嘅喎。食你點咩？可以食。包㗎。唉，係啊，一萬唔好等。1萬啊？ 1萬啊，唔係你啊？哦，係啊，講笑嘅。咁搞笑，咁你攞去咯。咩事啊？咁有啲唉，係咯咁食玩，點解食呢行飯我都就係食細喎定係咪係？搏命啊？咁樣要？咁佢大咪冇咯。唉，算啦，冇啦，我冇唔好成日好。我冇黃船。冇。我發現陣間碰鬼完之後冇牌。屌你啊！屌你啊！哇！哇！有八筒，好驚！做咩事？做咩？佢都咩事咧？佢好撚營造，佢真係好撚大啊！真係，佢真係好撚營造。唔通佢真係想要八筒？定係已經死咗嘛？扮嘢啊！睇片啦！睇片啦，好期待。睇片。咩時間？睇片啊！喂？八筒。喂？點解會咁衰仔嘅？啊，仲話冇精華，點解會咁嘅？谷住咁我而家。係咯。係咯，閪嚟睇唔晒。到嘢喎。哇！又換牌，哇！係屎嚟嘅，真傻嚟喎！原來屎嚟嘅。算啦，差唔多嘅。哇！死點僆仔拋我浪啊？頭。抽我雞。講笑。我應該係呢個醫生人入邊最有禮貌嘅一鋪嚟，你醫生？係咪先？邊個打石啊？好似係喎。係啊，好似係咪啊13啊，13條。三。我突然間食小雞翼先。小雞一隻翼。一班。哦。哦。啱啱又打一隻史索出嚟，而家又打個兒童出嚟，哇！睇先，咦冇份嘅。嬲咩啫？嬲。真係好嬲。哎呀！唔錯啦。我係西。
會未啊？唔好啊！屌，唔係啊！我啱啱嗌8筒啊，仆街！咁你唔食？係咯，咁我講咗啊嘛，即係你試下咁樣啊嘛，咁所以我覺得我講完之後咧，哦，你即刻打咧，好差呢個行為。咁我冇食到你，咁但係雖然我過咗水，跟住之後又食你，就好似揀人食咁，所以都冇食到咯。咁其實你一開始係要食嘅喎。可以食，但係我啱啱嗰下有啲唔好啊嘛，即係我講咗，我覺得冇我講咩啊？啱啱有啲唔好，即係好似我出咗口術咁啊！真係。但係成日出口食嘅喎。係咯，你不嬲都會食係嘅你做乜針啫？係咯，係咪我打突然間良心發現佢咧，好撚奇怪喎！我都話咗你可以。雖然過咗水啊，但係我唔食佢又食得，突然間再過咗水再食你好差咁樣，所以我咪完。但係理論上係咪可以嘅咧？理論上係可以嘅。係一開始我覺得可以食啦。係嘅，但係我真係講咗話好似唔係咁樣啊嘛，你試下啦咁樣啊嘛。哎呦！規範係咯。你今日真係好守規矩。你好有文化啊！唉，屌，算啦。你最咁唔開心，唉，閪撚晒面啱啱。冇得鋪牌啊！仆街。見你咁凝重，唉，攰阿摩大哥。老虎蟹都食啦，嗯。唔可以仁慈。唔係啊，即係真係出咗口術啊嘛，即係叫你試下啊嘛。如果我 keep 住唔講嘢咁樣咧，咩啊？你試下成日都講㗎。係咯，成日都講喎。係要嘅呢啲。平時唔係講真㗎嘛。平時都係講真。我真係接食喎，喂！做咩事？係咩？我平時係咁嘅咩？我今日都同你講過話，俾你幾鋪都用嘅。係咩？要係第一條。我自己同人打，我都係會試下，跟住如果佢真係打咧，我都會照食嘅喎。係咩？係啊。叫你試，你可以揀唔試。你可以揀唔試啊。選擇權喺嗰個人度，唔係嗰度啊嘛。好啦，算啦。冇咗個嘢，我會自己攞翻。加油！好。鳳姐。等雞糊算。有等雞糊。好好雞糊。好都唔係雞糊。鋪雞。係咯。清晰。真。唉，做平糊算。唉，又一出口術。真，呢個真。你睇下我份人幾撚守規矩。唔係啊，我唔記得覆嗰個人啊，我仲未覆嗰個人啊。佢問我哋，即係問我哋上唔上去打啊嘛。哎呀，冇事啊。咁我要諗先。唔雞要。我冇信過你雞。冇雞。我唔好信你係雞啊。我未覆佢啊，我唔係好夠膽喎，要我啲技術真係出去獻醜。唔會㗎。唔會喎。打單咯。係咯。技術友情切磋。我揾作為喺度。作為冇啊，大佬。2打2啊！嗰陣時話。幫你唔到。2打2。你係跟住預咗出去幫你做外交啊？外交。我做外交。要你做口交。後交。要你做口交，唔得啊？得唔得？慢慢。得唔得？嗰個鎖你。嗰個所謂嗰條唔加鏟乞衣啊！做自介乞衣啊！左抄右抄嘅。唔係我。喂。依家係男。冇喎，做咩都砰！我冇啊，冇睇啊嘛。而家睇啊。定位定咩？我而家睇啦。咩？我而家睇先。微信定 WhatsApp 啊？你翻咗嚟又？好，我睇下先。拜拜。不知不覺都已經係。俾人知道，俾阿媽知道咗，斬牌先。冇問題㗎嘛？會鬧你 Auntie。會唔會有加分？加分係籃球員加分。等可以。好。加分。咩事啊？西啊！跟住一個西啊！我要聽喎，搞錯啊！
邊個成文？碰一碰。乒乓啦。喂，依家嚟隻咁嘅嘢，大家都有啲危喎。你啫，人中先啦。我都有啲危。你啫。你知，你知。咁啊，Shit man！唉屌！冇事嘛？冇嘢。好啊。做咩？下次。我識啊。係試下先。應該仲你唔知自己做咩喎？冇做咩？冇。睇下先。好似冇，好似毫無進展咁樣嘅喂。喺聽緊錄音嘅時候已經換晒牌啊！係啊。 1萬先。幾驚睇嗰啲好新手衰鬼。哇！7送啦，真係。包喎。冇事喎。好笑衰鬼。有個包啊！自摸。我梗係。邊個打色啊？心仔啊？你咧？哦，sorry，冇事。誒，死唔記得睇添，係咪啊？好容易啊呢個。忘記了喎。好容易唔記得睇嘅。一轉就得啦。想轉。咩㗎？sorry。五筒。哇！好犀利喎。就用係咯。你好緊貨先。唔係因為冇揸啲字冇。爭啲啦，冇好彩講爭啲。你嗰隻三十你啦。誇張哇！咁你，多嘅。呢度。哇！你誇張。打呢隻出衝啊嘛哎呀，呢隻出衝啊！我呢度出衝啊嘛。咁穩定。咁你咁肯定？肯定地算啦，我唔講，井又唔可以食。咁又嘅。嘢喎。數一數先，試下佢咯。數啊！數數據咯。打咗咩？ 5索，啱唔啱？都幾啱下波。好啊。哇！你唔好嚟呢嘅牌啦，次次都係咁，試下咯。次次都係咁。試下都有咯。係咪唔會食啊？今次？唔係，我未食，我未食啊，唔使咁驚。就睇心情咯，中意嘅時候收，唔中意嘅時候唔收。有得食。原來呢個 channel 最勁嘅係口述啊！係啊，不過都係喎。攻城咪啊，攻心咪上。咁啊！碰過先。哇！喂，你得意嘅，契弟嚟喎你好得意喎。契弟仔啊！係咯，自摸㗎嘞喎。哇！你呢條先，我節目㗎啦，碰啊！救命啊！碰㗎啦。乜兩隻牌等陣先，我碰啦，跟住都唔知邊隻安全啊！真係嘣不啦吧，嘣不啦吧，嘣不啦得吧吧吧。我自己有咩牌？邊個聽到咩嚟冇㗎？四等。碰，喂，途中。同啊！同啊！自摸，唔得喎。哇！屌啊！咁樣嘅東啦，冇啊！算啦呢隻。東。冇埋咯，試下冇埋咯。咯冇啊冇啊！冇埋精華睇㗎嘛？我未睇啊。係啊，冇埋先係精華睇㗎。係啊，冇咯。嗱㗎，麻麻哎呀！哎呀！哇！好彩，我就真係唔敢打，好我都估到係，唔敢打但係你唔敢打㗎，我都唔敢打，唔係我係冇得打。係啊，我屌你！你摸咗嘅時候，我都未到，未真係到。攞唔中喎。係啊，到你。佢啲上藍圈尾，南美尾，南美14。正四。依齊藍尾，喺呢個度。係
屌食鋪好撚大嘅餅，自一食啊！好，預告啊！好，講雜啲。唔係自己食唔準食。好啊，開你哋大撚鑊啦！哇，好有你哋大撚鑊真係唔係自一食，大13要。可唔可以俾隻牌我？牌味。Thank you so much。喂，你煲都雞糊。你想點啊？一開頭嘅時候，開頭全部都係雞糊嚟嘅，你又啱喎，雞糊係牌嘅，你又啱，搏唔到。屌，同可唔啊可，以嚟多次啊？誒，可唔可以俾隻牌味我？唔該。真係可唔可以俾我嚟多次啊？天糊都好啊，仲嚟，天糊都好啊，細細地天糊都算啦。我成日做善事，今朝先幫個小朋友買咗旗，買旗唔係善事嚟嘅喎，唔係善事嚟嘅咩？有算事嚟嘅咩？應該善事嚟嘅咩？應該吧，咁又係嘅，其實係嘅。你要出嚟俾啲高層㗎嘛？富華婆過馬路係應該嘅，其實應該嘅，唔係啲高層食咩？係啊。咪咯，你要供養佢哋㗎嘛。有9毫，1蚊有9毫子都係手續費，一件事，但係個小朋友誒冇嘢啦喺條街度，你係咁打呢啲牌落嚟，咩要咯？實都係社會賢達。你啊？係啊，我哋都唔係，我唔係啊，社會賢達咩？社會賢達交好多稅㗎，我唔係啊。叫供養其他社會賢達，買旗係好正路啊！啲小朋友幾咁得意，即係啲同自己對台詞嘅，係啲好恐怖嘅台詞。啲阿婆幾咁老，啲妓女幾咁慘。啲大陸都有幾大。做雞都係外國嘅啫，慘乜屌啊屌！雞都有人權，雞都會病。雞會病雞真係禽流感喎，冇乜分咯。入去雞度，雞蟲嚟喎。你見到未？見到佢入雞頭。講笑。啲人事卓號可以變咗卓情，咩瀝青啊瀝青，瀝青青雞蟲。係啊，咁喎呢排啊，呢啲家破人亡，我冇點話好。講笑真係講笑呢個。我見到佢入咗唔撚輸得，屌我見你！到入咗雞竇啊！我見佢入咗雞竇啊！佢企咗好多鋪嘞喎，幾時可以坐翻低？你有啦，細先啦，拉屎射，拉屎嘛寫。你講屌你啊！啊唔係唔啊，係你哎呀，我睇錯 sorry。哎呀，我喺度呢個龍咩龍咧？我喺度屌你喎！哎呀，屌你！哇！冇事。哇！冇啦，咩事？邊隻？sorry，唔緊要，靚碰。睇嚟唔想要啊你。係啊好啦，我都唔想要。咩㗎？請你咪知咯。屌啊！試埋佢。但係你要喎，你愛喎。講啊碰姐，哎呀！係誒，小姐，喂？碰姐。你要狗頭？打咩？打咗打咗啦。打咗未啊？打俾人去，打咗未？知道六筒，綠桶啊？哦，咁我要呢係咩？綠桶咩？冇事，有個尾頭就話。是但。唉細，啱啊。 shit， Shit man！專係食埋啲細嘢。開俾隻我。等陣先，食。嘅，超撚樣。喂你好過分啊！算啦，冇做咁大。壞，哇！算啦，唔好做咁大。好賺夠。哇！屌！陪你阿摩啊！
我啱啱拎起都驚一驚。冇事。依家有好細嘅，好細。我仆街又嚟。貪乜撚嘢心？抵啦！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